嗱，喺廣州楊箕地鐵站咧，大概行500米左右咧，大概3至5分鐘就嚟到楊箕村呢個牌坊啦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D，咁啊今日咧嚟到廣州嘅楊箕，咁啊喺呢個楊箕村嘅牌匾上樓梯咧，2樓就會見到呢一個阿爺燒雞，sorry 係雞爺燒雞啊！咁啊喺網上咧見到佢哋吹得好行咧，就話佢哋啲燒雞冇得頂。咁我今日早午餐都未食咧，就一次過喺度食埋啦。睇嚟呢一間嘅雞爺燒雞咧，主要都係做外賣嘅。入到嚟咧，都係有個外賣嘅小哥啱啱攞咗嘢走，但係咧坐就冇乜人坐低啦。入到去鋪頭之後咧，就冇發覺個設計原來咁簡單，有個汽水櫃啦，有個收錢嘅櫃面啦，然後咧旁邊有少少雞嘅擺設啦，有啲畫啦。旁邊有個冷氣，咁啊冬天唔需要開啦。台係得3張嘅啫，但係可能呢啲咧就係明碼實價。我見佢都係70零蚊就已經有個套餐啦。雖然鋪仔係細細，咁但係咧佢哋上嘅菜咧個碟都幾大啊，望落去咧都幾大氣嘅喎。嗱，話都冇咁快咧，主角呢個燒雞係出咗嚟，喂真係原隻嘅喎，仲要啲熱氣噴噴咁樣，喺我側邊都仲係熱辣辣嘅，咔咔聲。俾你望清楚成隻雞啦！隻雞側邊咧仲有成套手套啦，有啲嘅酸梅醬啦、辣椒嘅醬料啦，全部跟喺側邊嘅。雖然係一個人嚟試菜咧，都係要有啲儀式感嘅。哇！哇好熱，辣親手，陰到我添。就係想俾大家睇下佢咧爆汁嘅呢種感覺。點知啱啱俾佢辣親啦！嗱，俾你望下個底，哇！好痛好痛，好相信咧，大家都已經係感覺到，睇我掹唔掹得開先喂。哇，熱到啊，仲出緊煙嘅。嗱，而家呢個角度咧就冇得頂啦，大家見到嘛？啲肉汁就喺呢度流緊出嚟，所以喺現場食就係要呢一種感覺啦。呢一隻雞髀除咗頭先見到佢裡面嘅肉咧鮮嫩多汁之外咧，外面個皮咧當然係好脆嘅，同埋咧俾你大家睇清楚，佢咧好似紙咁薄嘅，咁所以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嗰個皮咧一啲都唔會好漏啦，食落去好脆好鬆化嘅。雖則話燒雞先至係主角啦，咁但係呢一個套餐咧其實都幾豐富嘅，仲有呢個嘅地瓜丸啦，同埋咧燒豬頸肉，咁啊成條上喎啲豬頸肉。呢個地瓜丸外面咧炸得好脆之餘咧，裡面咧仲係軟熟嘅，同埋熱辣辣嘅，而且咧裏邊嗰個地瓜個份量都好足嘅，軟糯十足，相當好。而另外呢個豬頸肉咧，我個人都覺得係好中意，因為咧佢將啲豬頸肉原條上，冇切片，食落去咧更加有嚼頭，好爽嘅。另外呢個嘅酸菜炒飯咧，我覺得都係比我預期更加好，因為酸菜咧唔係好酸，但係咧食落去好清爽。側邊咧仲有雞蛋啦，有葱啦，有一啲嘅腸仔粒啦咁樣，同埋呢個飯咧雖然望落去有少少油，但係食落咧都好乾身嘅。最後呢一個嘅蠔油娃娃菜咧，雖然唔算好特別，但係食落咧算係幾清甜，都係值得一讚嘅。啱啱試咗佢哋呢個辣椒粉咧，我個人就認為其實唔加都可以，因為個雞咧本身係好有油香啦，好入味嘅。但係呢一個嘅酸梅醬加亦都無妨啊，因為咧食落去酸酸甜甜咧，就會係冇咁流。雖然咧隻雞咧個皮本身都唔係好流，但係我覺得咧配呢個酸甜醬咧都相當之唔錯。原來隻雞食到裡面咧仲係內有乾坤啊，啲料喺晒裏邊醃住嘅。唔怪得裏裏外外都咁入味啦！呢個2人餐果然係食唔晒，咁啊剩翻少少咧打包走，今晚食乾淨企理啦！今日用咗73個9人仔咧，就喺呢一度試咗個雞爺燒雞俾大家。咁喜歡嘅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